今次我哋為大家準備咗 Silicon Hill 一期一座 B1 室，一個實用面積係770平方尺嘅三房新樓室內設計概念。呢個屋苑係大埔白石角入邊較遲落成嘅屋苑，而我哋今次以輕美、簡約、現代風格去設計呢一個三房嘅單位。今次我哋以現代灰做主要色調，我哋用咗比較有質感嘅牆紙，例如玄關至梳化背會用咗灰色麻布紋嘅牆紙，而對面飯廳至電視機背牆身就用咗藝術漆，除咗做出對比效果，亦可以襯翻電視後邊懸浮式雲石背板。我見天花你哋都做咗特色設計，可唔可以都介紹一下？我哋喺靠近梳化嘅天花部分位置做咗排骨造型天花，增加翻天花嘅層次感。梳化背後面係小朋友房間，房間同平時嘅格局有少少唔同。呢度嘅窗係 L 型，所以設計師構思擺位嘅時候，巧妙利用半高架床將空間分上下利用。對面會係客廁、客房同主人套房。見到個走廊部分牆身同房門都有少少變動喎。想知去我哋嘅 YouTube channel 就可以睇返詳細介紹片段㗎喇。